咦 Benny 新玩具嚟㗎？哦，唔係嗱，新款嘅，拍緊嘢嗱，新款嘅電力路軌咁啊，介紹下啦，啱啱開箱嘅。咁呢個幫個客人訂嘅新款電力路軌啦。平時我哋電力路軌咧都用好多啦，嗱可以過嚟望一望啊。不過咧，我哋喺度咧就唔裝住啦。嗱，平時我哋嗱就唔係黑色嘅，咩色都有嘅，白色、黑色、灰色都有嘅。不過今次咧都想介紹下呢一款啦，係啦，呢個牌子斯內德嘅。咁佢呢款咧嗱個型都幾靚啊，圓形啦，咁啊都幾襯翻我哋平時嗰啲弧形家私啊嘛，係咪？嗱裝咗上去之後咧，因為我依家呢度就唔係裝喺呢度啦，到時會裝喺客人屋企嘅。咁啊咁啱今次送咗過嚟我呢邊先嘅啫啊。咁電力路軌其實佢嗰個好處係啲乜咧？咁當然最大嘅好處就係靚啦。咁啊裝咗喺度之後咧，佢哋會有一啲嘅配件嘅，可以睇下嗱，好似呢個咁樣啦。咁佢哋呢一個咧，佢裏邊就係一個 USB 加 Type C 啦。另外咧都仲有一個咧係一個三腳插嘅香港規格嘅。咁啊呢個香港有代理啦。咁所以我哋要訂貨嘅話咧，大概1個星期都會到噶啦。咁佢係明裝款嚟嘅，即係話咧，其實佢裝喺啲廚房啊或者廳嘅一中空櫃嘅中間位咧都好適合嘅。嗱，好簡單嘅啫，當佢裝咗上去啦。呢度咧就有個電掣，一啪擺落去。嗱，呢度有 on 同 off 嘅。咁如果 off 咗嘅狀況底下咧，佢係可以好撳呢個掣就掹翻出嚟㗎啦。佢有掣撳添㗎。呢度下邊有個掣安全掣啦，你當啦。當佢 on 咗嘅時候咧，佢呢個安全鎖係鎖住咗嘅，你係開唔到嘅。就非常之安全，同埋佢裏邊有一個好安全防止，譬如可能你屋企有寵物或者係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就非常之啱啦，即係佢點樣都冇可能插到隻手指落去觸電啊嘛，咁非常之安全。咁啊，主要佢係有2隻顏色嘅，白色同埋黑色啦。黑色嗰隻嘅話咧，佢另外仲有一個單獨嘅總開關喺度嘅，咁就視乎翻到時你屋企嘅家私顏色配襯翻啦。咁啊，白色我哋就襯翻我哋嚟緊嗰個新屋嘅設計係一個簡約嘅奶油風嚟嘅。咁呢個到時裝咗之後，再去單位嗰度拍開箱片俾大家睇。好，介紹係咁多，拜拜。走先。